大家好，我係馮景華。咁咧，今日就喺度蓮塘口岸嘅街市，咁啊喺獅湖站嗰度出嚟嘅。咁啊呢度咧有好多香港人落嚟買餸嘅，咁啊呢度都係屬於平價嘅市場啦。有牛啦，係啦，啲燒肉搶購緊啊，排晒隊好多人。獅同我都係33蚊一批喎。脆皮糖燒肉23蚊斤。手撕雞啦又有。我試下先。现在天气热了，就是全部都冬天饮化。昨天晚上刚要天发，夜上班好像有。人不把它不要黑色管，我们要2个人，以前要泡起来，把它规范一下，不要。擺到我家唔啱做。咁啊有廣式奶茶啦呢度。係啊。咁我試下。蚊支冰嘅。你聽喎？你飲喎？嗱，唔係我買花陣花香。香港有一間茶餐廳咧，係賣冰鎮奶茶。我依家就係做冰鎮奶茶，你哋大家冰箱冰住攞出嚟飲下最好飲。佢俾我感覺似係真係1比1咯，即係1對1比1咯。現場直播，係1比1。大家記住呢間啊，嗱，港式絲滑奶茶，嗱我真係買咗支㗎我自己，嗱12蚊支真係好飲啊。好啦，嗱檸檬茶都係10蚊支啫。好，唔該晒。嗌咩嗌？嗱呢度又買啲雜貨啦，咁大家可以睇睇啦。嗱，有海底椰啦，18蚊斤啦咁樣，好多。嗱咁呢個8巴丁。大家都去望下阿靚女喺度剝緊白雪菠蘿。